TVB 尋日搞港男面試，17至30歲都嚟參加，騎呢進出啊！呢位仁兄一見記者超興奮，擺咁嘅 pose 要用天眼看世情啊！咩吉他扮 band 友？咦，乜件衫一笪笪織㗎？係仔仔貴姓啊？咩牌你係？紅褲仔咁大個，仲要阿媽陪？幾歲啊你？幾似馬德鐘喎，晒窿嗰隻。哥哥仔，你有啲似向左。要落點添啊？唔係啩？你當自己識啦。玩埋露底啊！30度天氣熱辣辣，對住啤梨添，露點晒肥腩，飲醉咗啊！肌肉型似尹子維嘅都唔執輸，蛇形紋身都有，露臍舞嘅任賢齊，乜怪招都鬥唔過靚仔健身教練啊 Jim， 好似大隻版黃怡興啊！呢個幾型啊！陳建鋒都嚟埋，哦，睇真啲嫩口好多。43位面試者中選12個入圍，下個月25號2009香港先生選舉見啦！